大家好，又是今期流行的时间。今集呢就跟大家讲一下肥妈这个 Maria Cordero。肥妈呢将会呢同客妹呢在12月的13、14号两日呢在这个湾仔这个医馆呢就举行这个妈妹笑住唱演唱会的 Part 2。咁寻日呢两个人呢就举行这个宣传记者会，接近呢40位圈中的好友呢就嚟到现身撑场支持佢哋两个。咁包括咗好似胡峰啊、LEGO 陈百祥啊、阮兆祥啊、陈曼娜同埋呢 TVB 一班中年好声音一同埋二季参赛者呢就现身呢就支持佢哋。咁肥妈咧同埋呢个黑妹李丽霞咧相隔咗七年咧再开演唱会，咁啊喺12月嘅医馆举行呢个妈妹笑住唱 Part 2演唱会。咁啊琴日咧喺尖沙咀就举行呢一个记者会宣布详情。咁啊演唱会嘅嘉宾咧包括咗中年好声音一同二嘅好多位歌手啦，包括咗古卓文啦，咁啊仲有王健文啦，同埋仲有谭辉智。同埋一班咧圈中嘅好友，好似胡峰啊、黄锦新啊、陈百祥啊、龙庭、刘威王等等，都会现身撑场嚟支持佢哋。咁啊，肥妈咧同埋黑妹都好开心啦，有咁多好朋友嚟支持啦。咁啊，佢哋都透露咧，除咗古卓文、王健文同埋谭辉智之外咧，罗敏庄咧都系呢个嘉宾之一。咁啊，但系因为咧佢咧阿罗敏庄就唔喺香港，就唔可以出席到呢个记者会。咁啊，尋日呢一個記者會咧，都算係相當之虛撼啦。咁啊，吸引咗大批歌手藝人到場為佢哋造勢，場面就非常之熱鬧。咁啊，包括咗呢個無線高層咧，樂奕寧咧都趕到現場咧。咁啊，即係睇到現場個環境同埋一張大合照咧，就好似台慶咁多人。咁啊，肥媽咧同黑妹都表示咧，舉行今次嘅過場咧，係希望為大家帶嚟歡笑咧，同埋正能量。之后呢佢哋就邀请在场所有嘅朋友呢就影张大合照啦。肥妈呢更加嗨爆咁话，所有今日有嚟或者冇嚟嘅香港艺人话俾大家知呢，其实香港呢係几咁团结啊。佢哋呢亦都透露今次呢一个温单呢前前后后就改咗十几次，希望呢可以配合到个主题啦，为大家带嚟欢乐同埋唱好香港。亦都提到今次嘅嘉宾名单呢，除咗罗敏庄系唯一嘅女将之外呢，其余三位咧都系嚟自中年好声音，而包括古卓文啦、辉智同埋王健文嘅。咁啊，今次呢一个唱好香港做主题，向呢个观众传递正能量啦。咁啊，记者就问到咧，有冇咩特别卖点咧？咁啊，啱啱想透露嘅黑妹咧就俾阿肥妈制止。肥妈就话咧，入场就会知啦，观众咧就会由入场笑到散场。咁啊，即系讲开肥妈咧，上个月嘅23号咧，佢就喺社交平台发布入院做手术嘅消息啦。佢就透露咧，因为咧呢个心塞啊，所以咧就要做呢个通波仔手术。但系咧而家已经好翻晒噶。问到咧手术后同埋准备演唱会使唔使戒口啊？咁啊，黑妹即时抢答咧就话佢唔会嘅。肥妈咧就笑指咧，黑妹咧而家就严厉控制肥妈自己本人嘅飲食。黑妹咧闻言咧就回应会带肥妈去食好嘢，不过咧只可以睇，但系唔可以食。讲到演唱会嘅嘉宾咧，肥妈咧就话啦，三个男士咧都系咧黑妹钦点嘅，就话咧黑妹就最爱小鲜肉。咁啊，黑妹咧解释咧过去带过中年好声音第一季唔同嘅成员去登台啦，今次咧就想带中意嘅成员上台，等佢吸收更多舞台经验。佢哋希望咧今次过唱咧可以去唔同嘅地方登台，到时咧请晒中年好声音两季唔同嘅成员轮住去演出。咁啊，肥妈咧同埋黑妹咧，李丽霞两位咧，即系可以话系老友鬼鬼啦。自从2017年咧合体开 show 之后咧，相隔七年，呢一对咧妈妹组合咧，终于再度合体，就喺12月中咧开 Part 2演唱会。咁你就话咧，难得一齐咧再开 show 啦。咁啊，两位身边嘅亲朋好友咧，都话要抢飞去支持，令到演唱会咧未正式开售咧，两位咧就话已经累积咗唔少飞债啦。咁啊，所以咧之前咧啲人又话，呢个演唱会开嘅时候冇人睇啊，剩翻啲50路先睇，其实就唔系啊，净系一班圈中好友同埋中年好声音嗰班 fans 就已经争住买飞啦，点会买唔到飞咧？咁啊，肥妈同黑妹话咧，今
今次呢開 show 都非常之興奮同埋期待啦。肥媽就話其實我哋一直都揾緊場地想開 show， 始終呢開實體 show 呢先能夠聽到觀眾嘅歡呼聲啦，同佢哋互動啦，到時講嘅唱嘅跳嘅都會特別有 energy 咁話。咁而黑妹姐呢亦都話呢，上次演唱會之後呢好多歌迷呢都話唔夠喉，又話要聽多啲我哋兩個合唱。佢就話呢，我自己一直都一樣，其實我自己都一樣咁期待，終於呢就等到今次嘅開 show。 咁而較早之前呢，兩位已經為演唱會呢其實就影咗張 poster 㗎啦。雖然呢當日呢拍攝時間就比較長啲，但係影樓呢一播出勁歌，兩位媽妹呢即刻充滿 energy， 邊跳邊唱就完成拍攝。今次嘅演唱會呢嘅主題都係以開心搞笑為主啦，所以兩位呢當日嘅幾個造型呢都相當之百變㗎喎，而且呢充滿色彩，令到兩位媽妹呢都化身呢選擇困難症，咁喺好難揀嘅情況下呢最終揀咗海報嘅造型出嚟。咁今次呢一個嘅肥媽同埋黑妹李麗霞嘅演唱會呢，令到圈中人呢好多都非常之期待啦。好老實講，其實佢哋兩個本身都是唱得之人，過去那幾十年呢其實他們登台啊踩台的經驗就絕對 是非常之豐富啦，所以呢過去這麼多年來呢其實只是他們兩個人本身已經累積了很多很多觀眾了，尤其是呢肥媽和黑妹姐呢兩個在台上面呢都是一個非常懂得搞氣氛很搞笑的藝人，過去呢我都有看過他們的演出呢，其實真的那個娛樂性是非常之豐富，所以呢事隔七年之后啦，咁佢哋再同台一起去开 part 2嘅演唱会啦，咁只係开两场，我相信呢好快就会爆满啦，咁尤其是呢医馆呢本身啲位都唔多啦，咁要买晒两场嘅演唱会嘅飞呢就应该呢就非常之简单啦，咁我自己亦都非常之期待啦，咁最重要呢就係除咗大家可以到时喺现场听到两位咁唱得嘅人咁搞笑嘅人又俾一個歡樂嘅氣氛去睇 show 之外咧，最重要就當然咧就係肥媽嘅身體啦。咁啊，即係咧雖然話通完波仔已經好翻，但係真係要注意飲食啦。咁希望咧黑妹姐咧就好好控制住佢。咁啊，到時咧用一個非常之健康同埋一個好有 power 嘅狀態咧唱歌俾大家聽就最好。咁最重要當然咧就係佢哋嘅身體要健康啦。始終兩位都一把年紀啦，真係唔係再十八廿二，真係有跳有唱都要一個好好嘅身體先可以支持到兩場嘅 show 嘅。演出嘉賓亦都咁強勁之下咧，我相信譬如輝志啊、健文啊，或者係卓文嘅 fans 啊，亦都會咧爭住撲飛去睇呢兩場嘅演出㗎啦。咁啊，即係咧各位朋友，唔知聽到我做節目嘅呢一集，聽到呢一個 show， 聽到呢個記者會，大家有啲咩反應，有啲咩睇法，歡迎留言講下你嘅感想。今集咧就同大家講到呢一度，記得訂閱合家歡頻道，我哋下集再見。